入秋之後咧，又全家進補嘅好時機啦。爬兩步樓梯咧就索晒氣，練息又多睇咧。尤其生完 B 啱大收出廠咧，就可以試下呢個血脈羊肚菌排骨湯。呢湯超級鮮甜又好飲，一家大細都啱噶。你的係湯啊！今日呢個湯主角咧就係呢個血脈，因為佢係有兩個窿窿嘅，喺漁民咧一捉起身咧就天然生晒，將勾起身。新鮮生晒血脈咧，香味特別濃郁，佢冇油益味又冇腥臭味啊！點解佢叫血脈咧？佢唔係普通墨魚乾吓，佢外表咧有少少暗紅色嘅，因為咧佢而家喺繁殖期啊，佢天然牛磺酸同埋鐵質咧都特別高嘅。想補下啲紅色嘢，想小朋友米7米8咧，一個星期煲翻2次咧就啱啦。煲雞或者煲豬骨都得噶。除咗墨魚乾之外咧，仲可以加啲雞腳，補下啲膠原白白。仲有我哋啲野羊肚菌啊，唔好睇佢細細粒喎，佢營養價值特別高嘅。再加幾粒紅棗同埋薑片就得噶。洗乾之後咧，我哋泡發佢，想快咧，去用溫水啦，同埋加少少小梳打，咁樣咧就容易泡發好多嘅。泡咗半個鐘左右咧就泡軟啦。呢層衣咧有啲腥味，我將佢撕走佢。記得條骨咧都一齊煲喎，因為佢滋陰陰嘅。上湯清啲啦，啲排骨同雞腳飛飛水，飛乾淨咧就唔使洗啦，直接轉去煲底。再落其他湯料，加多2片薑，一次過加滿濃村山泉，吸個大火煲滾，轉細火煲個半鐘。每次煲嘅墨魚湯咧，真係隔離條村都聞到香味啊！噔噔噔噔，哇，超級正啊！放少少鹽咧就可以飲啦。呢個湯咧超級清潤又鮮甜啊！煲完嘅血脈咧都好好食啊！喳喳淋不碗試下先。一秋風起煲湯嚟補翻下咧就啱晒噶啦。呢個血脈排骨湯咧唔單單滋補啊，而且非常好飲。細女咧就好中意食雞腳嘅，留翻碗俾佢飲啊！呢個湯咧加羊肚菌嘅，可以提高下免疫力，仲可以補下啲鈣啊！哇，超級鮮甜啊，好香嘅墨魚味啊，而且咧一啲都唔會膩嘅，好好飲。大家快啲試下煲。哇，輕鬆，美飯，我真係寫嚟寫嘅嘛，正所謂黃精食得好，分分鐘好過食冬蟲夏草。啲頭髮成日離家出走嘅人，你想烏卒卒咧，想4、5張嘢睇好似3張嘢咁咧，咁就可以試下呢個黃精5克湯，飲起身清甜又滋補，一啲都唔會苦噶。5克有我哋花青素爆棚嘅桑葚、黑豆、黑芝麻，熟地咧就溫嘅，可以補下啲紅色嘢。當然唔少得我哋9蒸9曬嘅黃精。黃精咧要9蒸9曬，咁樣營養價值咧高好多，而且咧會平和好多，冇咁容易上火嘅。成日攰賴賴，條氣唔多順，脾仔虛咧就煲湯煲水飲。9蒸9曬個黃精肉質特別柔潤，甘香軟糯，食起身咧就甜甜地。如果冇時間煲湯煲水咧，直接食都得噶。呢個經典嘅5克咧，對我哋嘅豬腰仔咧就特別好嘅。加埋呢個烏雞咧就6克啦。上湯清啲咧，我哋飛飛水。烏雞咧就知咩陰陰嘅，飛完水之後咧放入燉盅，再將我哋嘅5克倒埋落去，哇！真係全部黑卒卒啊，唔係黑暗料理啊，真係好有益嘅啲5克。倒滾水去燉咧會快好多啦，一次過加滿佢，哇！真係未燉咧兜湯已經變黑色咯。吸過用大火燉佢2個鐘，燉咗2個鐘啊，一開蓋咧真係香氣撲鼻。真正嘅5克湯咧就係咁樣啊，呢5克湯咧真係黑過蜜汁啊，全部都係精華所在。加少少鹽咧就可以飲啦。呢個湯嘅湯渣都好有營養嘅，記得全部食埋佢啊！呢個湯寶爸寶媽咧都可以一齊飲，飲完之後咧頭髮都特別亮澤，行步路咧都特別有力嘅。飲起身清甜又順喉，一啲苦澀味都冇。快跟喵爸試下煲呢個湯。我係小喵爸爸，記得準時食飯，點個讚。都話黃精全身都係寶，入秋之後咧燉翻個黃精雞湯飲咧就啱晒啦。尤其起床攰賴賴，呢度咧酸酸赤赤嘅。跑2步路咧就實晒氣，踎低起身咧就見星星嘅，咁呢個搭配咧就啱晒你啦。有補氣氣嘅黃芪，對豬腰仔好嘅黑豆，對脾仔好嘅淮山，仲有補紅色嘢嘅桂圓紅棗，再搭配啲杞子。最關鍵咧就係呢個黃精啦，佢係性溫嘅，一定要揀啲9蒸9曬嘅。經過9蒸9曬黃精嘅黃精多糖咧特別多嘅，營養成分咧都特別高。如果冇時間煲湯咧，就可以煲水飲或者直接食都得噶。食起身咧軟軟糯糯又清甜，一啲苦味都冇啊！一日食1粒咧就夠啦。喵爸今年咧食5張嘢啦，睇起身係咪似3張咧？
靚土雞咧就唔使飛水啦，洗乾淨嘅藥材倒埋落去，仲有我哋嘅九蒸九曬嘅黃精，直接加滾水去燉，咁樣快好多嘅。吸蓋大火燉佢2個鐘，燉呢2個鐘啦，一開蓋咧真係超級清香，加少少鹽咧就可以飲啦。咁樣燉出嚟嘅湯咧真係特別清嘅，一啲都唔會油膩啊。啱大修完啦，或者生完 BB 咧都煲呢個湯嚟飲啊。寶爸寶媽咧都煲多啲黃精湯嚟飲，夫妻感情咧都好好多嘅。小朋友咧一定要大個仔先去飲啊。呢個湯咧冇睇佢黑卒卒喎，飲起身咧一啲苦味都冇嘅。哇，真係好清甜啊！強烈推薦大家咁樣燉。燉完之後黃精咧都軟軟糯糯嘅，好好食啊！我係小喵爸爸，記得準時食飯，點個讚。屋企小朋友扭計食飯咧，快啲試下呢個家庭版嘅照燒豬扒，咁樣整出嚟嘅豬扒嫩滑多汁，甜而不膩。自己調嘅照燒汁咧，撈飯都撈2碗。今日做一個家庭版嘅照燒豬扒，做法好簡單嘅。我呢個係大骨嘅梅花扒，我哋先放啲薑蔥鹽，少少胡椒粉，出少少力水揸佢，醃佢10零分鐘，咁樣啲豬扒咧就有底味啦。跟住調翻個秘製照燒汁，4茶匙頭抽，1匙羹老抽上色，2茶匙蠔油提鮮，再落3茶匙蜂蜜，咁樣啲照燒汁咧就會甜而不膩噶啦。1茶匙清酒，如果冇咧就放白酒啊。半茶匙生粉，將撈均勻咧就 OK 啦。可以用嚟做照燒雞扒或者照燒豬扒都好好味嘅。開中火咧開始煎啦。嗰啲大骨豬扒比較厚身嘅，開中火慢慢煎啊。嗱，小妹急住扭佢，煎香一邊咧再翻另外一邊。哇，好香啊！啲大骨梅花扒咧特別嫩滑啲嘅，煎到個焦香有少少出油咧就 OK 啦。跟住將我哋調好嘅照燒汁倒埋落去，放蜜糖咧唔好調咁大火啊，我哋都用咗細火，吸蓋焗佢10分鐘。記得咧中途咧翻面啊，咁樣上色會靚仔啲嘅。依家咧就可以全大火收汁啦。收完汁之後咧就可以夾起身啦。如果你中意食腍啲咧，燜耐啲都得嘅。最後啲照燒汁咧都淋翻上去。一個大細小朋友都中意嘅照燒豬扒咧就搞掂啦。今日7夕節啊，專登整個豬扒俾媽試下。嗱，好似鋸扒咁食，將個切細塊，現食現切咧，全部都原汁原味嘅，超正。成身甜而不膩，肉真係好嫩滑好彈。話小朋友咧中意食肉，我就中意食骨嘅，啲骨咧帶少少筋嘅，嚼起身好香啊，特別滑嘅啲肉，正啊！大家擺試下，真係越食越好食。秋天嘅蓮藕同栗子咧就最養人啦。今日煲翻個蓮藕栗子排骨湯。蓮藕咧唔單單養人，而且佢富含膳食纖維，煲出嚟啖湯咧都特別清甜又下火嘅。我哋將啲皮咧刨乾淨。呢個蓮藕節咧好有益嘅，唔好切走佢啊！如果切咗咧，煲出嚟蓮藕咧就唔粉嘅。我哋將佢批乾淨咁就得啦。煲蓮藕咧可以用筒骨啦，或者排骨得嘅。我就中意用排骨啊，因為煲完之後咧啲排骨都好好食啊，而且脂肪含量少，食起身咧冇咁油膩。想湯清啲咧，排骨飛水，記得要凍水落鑊。嗱，記得一面飛咧，一邊撈走啲浮沫，咁先飛得乾淨噶。飛得乾淨咧唔使洗啦，直接轉去瓦煲，再落去咗皮嘅栗子。其他配料有清潤嘅玉竹，對皮皮好嘅淮山，清心火嘅蓮子，上湯甜啲啦，放啲無花果啦同埋椰棗，再加我哋嘅翅，一次過加滿農村山泉。蓮藕想煲得粉落啲，除咗要整個煲之外咧，要等啲水滾之後先放蓮藕，咁樣煲出蓮藕咧粉落好多嘅。水滾咧就可以落蓮藕啦，吸蓋大火煲滾，轉細火煲1個鐘，煲1個幾鐘真係成屋都係蓮藕香味啊！哇，超靚！加少鹽帶啲湯嘅甜味咧就 OK 啦。炸煲碗試下先。喵媽同小朋友咧最中意飲啲蓮藕湯啊，好清甜噶。我覺得用排骨嚟煲湯冇咁油膩啊，一啲油都冇啊。哇，正啊呢個！即係湯渣咧大兜啊，有湯飲有肉食，而且煲完湯嘅排骨咧好好食啊，脫晒骨啊，正啊！我係小喵爸爸，記得準時食飯，點個讚。